阿 Sir， 你隻手咩手嚟㗎？鐵打手咯，神手。而家圍住我得噶啦，你睇啊，你講嘢冇問題嘅，你冇吐啲口水落嚟得啦。哇！隻膝頭啊！哇！我哋識好，你再攞咩？係你整緊啊！嗰隻㗎，你擋風啊佢哋，你擋風啊！你咁大隻都凍。喂，下年到啲男仔或者女仔透露㗎啦。下年先算啦。下年先算。訓練多啲先得。下年我喺學校燒多啲炭啊咁啊！即係喺屋企喺屋企玩 BB Q 啊！我喺屋企玩冇。咦？有冇整到風扇？哇！阿 Sir 你都幾勁喎，唔凍嘅咩？阿 Sir 搭到好靚喎！阿 Sir 睇隻手。我屋企咧，我發覺呢件衫係靠風嘅咯。其實係啊，屎頭嚟嘅，不嬲啊！永遠坐水岸。點解要封窿嘅？搞掂啦！空窿高嘅，梗係你咁添啊！Sir 你幫佢湊埋啊！係啊。好嘢。好啦，跟住唔使理佢啦，我哋移佢隔離嗰個爐度就得㗎啦。好啦。